斷咗一半。我哋講翻 plug 裏面先，係啦，呢個係 neutral wire，通常 electron 冇乜力嘅。中間呢條 earth 咧就係導走晒多餘嘅電子，防止觸電啦。跟住咧呢一條啡色就拉，咁咧通常呢啲就好多力嘅，咁就好 energetic 嘅。我諗到嚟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插得太多插頭，就係好多個皮卡車走，咁佢咪用咗好多發出好多 energy， 發出好多電咯，咁發出好多電咪有好多火咯，係咪先？咁咧呢一個就係短路啦，唔通就係 live wire 黐住條 neutral wire 咧，就出現一啲問題。咁其實咧本身咧佢哋咧就冇乜力嘅 neutral， 佢又受唔住喎。咁如果突然之間 live wire 嗰啲咁犀利咧，擺埋去一齊咧，佢就會着火啦 ，OK？ 所以就會造成短路。跟住咧到呢個，咁本身咧嗰塊板咧係 metal，咁 live wire 唔經唔覺又掂咗佢，跟住就會着火，因為咧就太多鼻卡，即係呢啲 electron 走晒出嚟，咁所以掂到呢啲嘢嗰時就會觸